咁如果只係得你一個去想願意去挽救婚姻嘅話，做唔到心理輔導㗎。係啊，大家講三個字。如果你係有真係認真睇我嘅視頻，我嚟嚟去去都係講嗰三個字啊。得嘅話，幫我答一答啊！所有關係都係要雙方去面對。如果你想大家行同一個方向嘅話，係要雙方面對。但係佢要走向東，你係想走去北，唔係相反啦，走去南嘅話咧，佢可以輔助你少少，但係你自己去行，你跟住嗰個方向咯。所以婚姻咧唔係淨係東同埋西兩個方向嘅，一係就夾，一係就分開，不是噶。婚姻都仲有佢另一種嘅價值噶，財務嘅分擔係咪一個價值啊？你黐住佢，佢俾唔到情緒價值你，佢俾到銀兩價值，咁都可能令你可以生活到 OK 嘅，啱唔啱啊？相反，佢俾到情緒價值，但係佢冇銀兩價值，咁你都會覺得咩兼逢連夜雨，屋漏兼逢連夜雨，係啦，呢啲嘅關係都唔持久嘅。我講俾你聽，我見到嘅個案，除咗情感嘅關係，一定牽涉到財務係啦。咁你話仔女係咪仔女都係屬於情感關係嘅？同財務好有關係噶。係啊，係啊，有個人唔甘心，其實都係因為財務。係啊。咁呢個千絲萬縷嘅方向啦吓，好啊，我再望一望自己啊吓，有睇當當視頻或者同我同樣頻道嘅人就會睇得到咧，就係喺雙方都想挽回關係嘅話，你去做婚姻輔導係好好嘅。但係如果只係單方面係去做嘅話咧，好難嘅，好難嘅你婚姻輔導。但係你要去愛好自己嘅話，你任何時候都可以。我稱呼一下你好嘛，少欣，愛好自己先。佢唔愛你，你奈佢唔何。但係你愛好自己，佢冇得出聲，對自己好啲。我哋人生過咗咁多啦，你為佢付出咗幾多？你收到幾多？值唔值得？你而家嘅關係係要去修補，還是你滋養佢，成為另一種你同自己嘅關係？邊個先更加重要、更加急切？如果冇頭先我講嗰啲危機嘅時間事件出現嘅話，邊樣嘢更加急切、更加徹底，真係可以幫到自己啊？小欣，嚟諗一下。時間唔容易啊，大時大節又嚟啦，所以我覺得呢個時間同大家做一啲回顧前瞻係好嘅，OK 嘛？呢間其實我今日都有一個嘅觀眾個案想同大家分享嘅，我睇睇嘅時間嚇，我講得爽快啲好冇？咁啊，咁大家應我嘅時候咧，應得爽快啲，咁我就知，咦捉到咯喎，捉到我就快落去啦嚇。好啦，既然大家有呢個嘅羅盤喺手嘅時候，咁你嗰張地圖係乜嘢咧？你冇地圖嘅話，你攞住個羅盤係係宇宙級嘅羅盤，其實冇用噶喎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人生裏邊咧好多樣嘢對大家好重要嘅。我而家講好多嘅選擇，你即時去聽邊樣嘢對你重要。咁如果你有手冊嘅話，就更加好。你攞住去睇，因為眼睛思考同埋你隻手攞住支筆即刻圈低佢，你淨係圈低佢都得噶啦。你可以圈晒全部，可以只係圈小部分，你淨係圈低佢。其他人留意咯，聽一聽咯。咁如果你未有手冊嘅話，你聽嘅啫。咁我約我有15個嘅情況咧，問下你。呢個 area 對你嚟講重唔重要？第一，健康、財務、伴侶關係、親子關係、個人成長、心靈嘅平靜、社交關係、家庭和諧、生活環境、休閒娛樂、遺產嘅規劃、自我認同，OK 嘛？好啦，大家聽完頭先講，應該大概有15個。喺咁多個裏邊，你圈低咗幾多個啊？如果你唔得嘅話，你可以望一望前面個 PowerPoint，應該視頻上面有顯示圈低咗幾多個。我做嘢好爽快噶吓，咁啊唔會叫大家翻去冥想10個鐘頭10分鐘，唔使噶，攞住支筆。我而家講緊嘅係你當下，我唔係講你過去，唔係講緊將來10年。你而家當下圈咗幾多個？跟唔跟得上我呢個遊戲啊？嚟咯，第二支筆或者第二隻顏色，又或者而家圈裏邊你加個 tick 上去，真係你好想改嘅。你望一望頭先你圈低咗嘅所有嘢，圈低咗嘅嗰幾個。得未啊？5秒時間，望多一次你圈低咗嘅，1、2、
三四五，得唔得啊？喂，唔參與嗰啲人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唔該，認真少少得唔得？唔好淨係得我一個喺度講噶嘛，得唔得？需唔需要我讀多一次啊？定係你哋已經真係有本書啊？另外就係個鏡頭雖然可能係細咗少少，但係我希望你可以睇到，得唔得？OK，個遊戲未完噶，用數字去顯示佢嘅重要性。一係好重要，二阿 Chris 啊，你好投入啊，但係你過度投入啊，你全部圈晒，人生就冇意思啊。咁代表乜嘢？代表你所有嘢都好有目標啊。唔好意思，我呢句說話有少少挑戰性啊吓，但係冇挑人性嘅。如果所有都係目標嘅話，咁其他觀眾幫我答佢啊。呢十幾個、15個都係人生目標嚟嘅喎，全部圈晒，咁你哋點答佢啊？親愛的有質素的觀眾們，你點樣答阿 Chris 啊？嗱，阿 Chris 唔係我認你噶吓呢一句，你可以睇下啲觀眾幫我點樣答啊。排次序由一，你覺得係重要嘅一，你可以喺當中咧，你寫兩個都係一嘅。你頭先圈咗嗰啲過程啦，你冇圈嗰啲你唔好睇啦，因為咁樣會分散咗你嘅時間。我哋集中落去你圈咗嘅，然後你擺個一一一，跟住呢個係二二啊三嘅有四個，咁你咪有三個三三三三，跟住四啊可以嘅，咁你就四四四四，得唔得？10秒鐘過去啦，我而家都講得差唔多咯喎。大家跟得到嘛？嚟啊！呢個遊戲好玩噶，我哋講咗啦，我哋人生餘生很貴，切勿浪費。嚟啦嘛，可以啦嘛。如果唔可以跟唔上嘅，俾少少資訊我，因為我帶班咧，我帶我啲學生真係咁樣做嘅，係啊。咁樣跟住你先睇到個效果，你就會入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叫佢後一版啦。我就唔需要打出嚟啊。人生嘅領域，究竟你圈咗幾多個圈？喺咁多個圈裏邊，你覺得邊個係重要？如果你有寫到一嘅，麻煩你講，唔需要講啦。1至10，10分係好滿意嘅，咁你就打個10。你喺個圈一裏邊，你 hyphen，跟住你就寫，第一個目標我而家有7分，係啦。第二個目標都好好嘅，我而家俾9分，咁你可以寫啊，得唔得？寫咯喎，寫低咯喎，可以嘛？如果你呢幾分鐘瞓咗覺嘅話，你要自己留堂10分鐘，得唔得？嗯哼，嗯哼。要愛自己啊，G2係啊，好重要噶吓。Daisy 你好啊，唔知係咪我認識嘅 Daisy 咧？你好你好，你個六字係咩意思啊？係揀咗6樣嘢出嚟。阿 Chris 啊，頭先提咗我哋要 priority，應該呢一步你做到啦。如果你第一步你真係全部圈晒，你第二步你填個優先次序啊。愛自己 healthy 呢個好重要啊。係啊，有啲人就覺得第二點重要。嗯。係啦，我特登唔寫號碼嘅，因為寫咗號碼咧，又會令大家去諗啊，健康係第一個，第二個係財務，咁會有少少引導嘅。喺心理學嘅分析裏邊，咁樣係有啲引導嘅。咁所以盡量我俾人睇嘅時候，我就唔寫號碼，但係你哋寫2，我就可以對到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有人寫第9嘅，就係生活環境。生活環境係 YY 寫第9嘅，All done well in your life。你呢個係問號嚟㗎，定係？你呢句係你自己嘅情況定係你想問我咧？有人就寫第 6，Eric 你好啊，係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心靈嘅平靜係好重要啊。個心唔得靜咧，其實好多嘢都做唔到嘅。財務、自我認同、社交關係非常之好啊。111111係咪 Chris 啊？我睇唔到先。小欣我又見到你喎，好好啊嚇，追得上大家。我哋將嗰啲嘅憂慮擺低先。今日攞起個羅盤，而家揾翻張地圖。健康個人成長自我認同好啊，有啲係第一個係6嘅，第二個係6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心靈平靜好啊，呢樣嘢都係我嚟緊呢一年裏邊咧，我好想做嘅，好想有一種嘅陪伴啊，心靈嘅平靜。好，跟住第6嘅 items，幾得意喎，你有6個嘅 items，第一個嘅係健康，冇錯啊，有個係8嘅，我哋寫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OK，家庭嘅和諧，對於你嚟講好重要啊，係咪啊？And 係啊，有啲能夠同父母嘅關係好好，其實呢個真係一種好好嘅福報嚟嘅。另外就係點樣去準備父母百年歸老，呢個係人生一個大嘅課題。生老病死，生你幫唔到佢，
佢而家老，係啦，陪伴緊佢病，俾你有孝順侍奉嘅機會。去到最後一步，佢要行最後一步嘅時候，而家係一個準備嚟噶，唔可以話等到佢要離開嗰一刻先要去做準備咯。呢個有興趣，我哋又可以再開個直播，大家去傾下。係啊，人生點樣去準備死亡？係啊，不能逃避嘅一件事，係咪？好啦，好reply Chris only 啊，Daisy 你係想回應下 Chris 嘅，係啦，Chris 可能係我哋少啲喺鏡頭上面大家一齊傾偈啊，嗬。咁啊，有時咧我話我啲觀眾咧比我更加有智慧，佢會幫我去回應嘅。健康心靈 HE 你講得好好啊，啊 Miss Swan 你好啊，你又揀咗1、2、3、4，哼，佢揀咗咩咧？都係大家嘅一個大方向嚟嘅，心靈咧、自我認同、健康、遺產嘅規劃同埋財務，其實第四、第五係有啲關係嘅。咁啊，我覺得而家係一個好好嘅氣氛，大家開始投入，因為我見你有打出嚟咧，我就知你真係有參與咯。如果你而家坐喺廁所度都唔肯攞起支筆，我都耐你磨嘅。但係我只係會叫你唔該你洗手啊嚇，咁好感恩啊！雙親都移民咗去天國，係啊，佢哋係啊喺天國嗰度做緊乜嘢？開墾緊嘛？15637啊！下次我都要真係寫翻個號碼出嚟先得，15637，因為大家咁樣寫咧，我又次次數一次咧，又嘥咗大家啲時間。好，寫完咁我而家知道啦，15個人成長，健康個人成長，社交關係同埋呢個心靈平靜，大家都放唔低心靈平靜啊！嗬。你哋打字咁犀利嘅，Candy 係啊，你神打手嚟噶。咁啊，你哋睇一睇 Candy 嗰個 list，因為你哋嘅回應咧，令我覺得我唔係對住埲牆講嘢咯。你哋知唔知而家教書咧嗰種感覺好唔同噶？係啊，以前咧睇住啲學生嚼住薯片香口膠嘅，咁而家你哋嚼緊乜嘢我又睇唔到，去緊廁所嗰個翻嚟未我又唔知，咁。而家見到你大家嘅互動好好啊！好啦，用咗一啲嘅時間啦嚇，大家寫低咗8968，但係 Candy 我唔係好知你嗰個嘅表達係咩，定係我哋呢度斷咗大家嗰個嘅意思咧？你寫健康係8+9係咩意思咧？譬如財務係6同埋8，你我明白啦。好，大家睇一睇咧。如果係以頁數嚟講咧，係第10版啦嚇。咁啊，生命羅盤嗰度咧，我哋有3個欄嘅。咁啊，Candy 佢真係好醒目。第一欄就係佢人生嘅領域，例如 Candy 佢講，我用 Candy 嘅其中一樣啦，自我認同啦。因為人人都講健康，我講最後嗰樣。佢咧自我認同，佢覺得佢有圈到嘅。咁圈咗之後咧，佢而家目前嘅情況係8，佢希望未來可以去到9。健康亦都係咁。財務舉多個例子啊，佢而家寫得好清晰啦，我明白啦。佢咧對阿 Candy 嚟講咧，財務係排第6嘅，唔係財務而家嘅滿意程度係6，但係佢相信可以去到9，去到8嘅。我睇下佢兩個嗰個最大嘅距離係邊個先？佢通常都係爭1級嘅啫喎，1級或者2級。呢個人咧，佢嗰個嘅期望咧，唔係好超越而家嘅，即係唔係一個好期望高嘅人，因為都係爭2級，即係6要去到8呢啲叫爭2級啊嚇，又或者而家係9，希望將來咧得翻7，呢啲叫爭2級。咁佢大部分都好接近嘅喎。呢一種第一種嘅印象咧係幾健康嘅，我中意做呢一啲個案嘅，係啊，起碼佢個層面咧，佢唔係啲好極端嘅人。咁第二咧就係佢較為現實嘅，佢唔會而家只係得5，嚟緊要去到11。我曾經見過㗎，有啲你哋真係好正常啊！我見過有啲人填俾我咧，未來嘅重要性係12，我話你最高係10分嘅啫，但係非常之重要嘛，嗰個就係表哥。你而家嘅狀況，財務狀況，佢係-2，佢希望未來係12。咁我話你爆晒燈，表哥唔係一個容易處理嘅人。我哋笑就可以咁樣笑，但係呢個曾幾何時都係我自己嘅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問下我自己係咪？係啊！我頭先舉咗個例子啊，我對於婚姻、對於愛情咧，我係諗住咧，我呢對咁粗糙嘅手，如果你睇咗我有對粗糙嘅手呢個 video 咧，我係踩住牛屎長大嘅一個鄉下妹，得唔得？咁鄉下妹都可以好有錢嘅，因為我哋有田有地有屋嘛。咁啊，我係踩住牛屎嘅鄉下妹，係啦。竟然個心係想嚟歐洲帝國被選中做王妃，你哋而家有冇笑出嚟啊？太過唔仁慈啦！你哋咁樣笑，咁其實咪即係我由-2啦，想變成12咯，得唔得？你哋唔好笑我，你有冇諗過你自己有一日都係會有一段幸福快樂嘅婚姻㗎？奢侈啊！呢啲諗法，你哋睇翻我嘅視頻啦，點樣過皇帝式嘅生活？
歐洲嘅宮廷式嘅生活，你就明白我呢個意思啦。我諗住嫁咗俾佢咧，我呢生嘅幸福就有寄託啦。呢句說話係奢侈啊，再帶少少妄想啊，你根本係由二你想變做13啊！你嘅幸福從來唔係你身邊嘅人帶俾你，你嘅幸福係自己創造嘅。你嘅幸福係嚟住你自己有幾愛自己，你先至真正感覺到幸福。如果你嘅幸福要其他人去協助、資助，甚至乎其他人要去孭起呢個責任嘅話，呢個唔係你嘅人生咯。佢孭得起嘅話，你唔會有幸福啊！你睇下嗰啲個個做王妃嗰啲人出嚟講，唉，一入宮廷深似海啊！嗬，跟住咧，表哥同我講：喂，如果入到去都唔錯嘅，你入咗去先啦。咁你試下嗰種宮廷深似海嘅感受啊！你有本事你試咗先啦。你唔中意你咪離婚出翻嚟咯。幾多皇后有皇后都唔做，幾多皇帝只愛江山，唔係只愛美人不愛江山咧。你睇下阿表嗰陣時，佢真係好有彈性喎，係啊，真係吹佢唔脹啦嚇。認同啊，幸福係自己製造啊，冇錯啊，G2，咁你製造到啊。當當啊，interpret correct 係啊，我諗唔係我絕對正確咯，而係你同我嘅頻率接近，我只可以咁講啦。Winnie 係啊，多謝你啊，最後都有終於都寫到出嚟啦。Talking small forward steps makes it more achievable and attending motivation, ongoing satisfaction。Becky 係啊，咁你咧，你做成點啊？嗰兩格有幾大嘅差距啊？我頭先講咧，Candy 佢話中間有兩度嘅差距咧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健康嘅心態，同埋係 achievable 嘅，即係你要升兩格咧唔難嘅，但係如果要由負二去到正12咧，呢個要帶少少妄想症就會容易啲。所以我哋去諗一啲有可能有緊急嘅嘢，其實係咪真係喺心裏邊有嘅咧？再講啦，好多人都有聽過呢4個象限呢個嘅時間嘅管理，你聽過嘅喎，咁而家做成點啊？所以今日又有幸再聽多一次咯。咁下次你再聽嘅時候，某某某人同你又講呢4個象限嘅時候，你諗一諗，我上一次幾時聽過，到而家有幾多影響？好啦，第一個嘅心理學嘅遊戲咧嚟到呢一度啊嚇，就要揾出咧當中嗰種嘅差距。我睇錯時間，我以為得返10分鐘添。好，係啦，呢一個嘅環節咧，頭先我加咗好多嘅解釋啦，同埋加咗啲時間俾大家去思考。我哋望一望咧，佢就會講咯喎，我哋要揾出咧當中嘅差距啊，觀察咧究竟喺嗰個領域裏邊咧個重要性高，但係滿意程度低嘅，呢個咧就係你需要校準嘅地方。多謝頭先 Candy 你 list 出嚟啦嚇，我而家睇得好清楚，好完全明白你講緊嘅嘢啦。咁如果我用翻阿 Candy 嗰個嘅 list 嚟講咧，就係佢覺得好重要嘅，但係而家仲未令佢自己覺得真係好滿足嘅未來嘅重要性。咁你就要去校準啦。咁即係你個羅盤你要走嘅角度嗰個方向，我而家講緊嘅係1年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你要1個星期達到，同埋要1年達到咧，係兩個唔同嘅速度。你用緊兩個唔同嘅摩打，我哋而家用同一個嘅摩打，就係用1年啦。因為而家剛好下1年嚟緊啊嘛。咁你望一望，我舉例 Candy 嗰度，希望你唔介意，都抱住一個開放嘅態度，我哋大家攞呢個標準去睇，因為好容易睇到，好明白啊！我而家咁我又睇到，咁你要去揾下佢個最大嘅差異有2度嘅。譬如娛樂嗰個我哋唔揀啦，因為佢係88嘛。咁遺產嘅規劃佢 wonderful 啦，暫時唔需要係佢嘅主力嘅 area。呢個就係你需要校準嘅地方，重要性高，滿意程度低。第一個 number 係大過第二個 number 嘅。你可以攞 Candy 嗰個例子做練習，你可以而家自己即刻寫出嚟，自己做自己嗰份功課係仲好噶。而家我哋攞一份標準嘅功課出嚟睇。好啦，我而家要揾到第一個 number 係比第二個 number 最大最差異嘅，睇下邊一個 number 大先啦嚇。跟住咧睇下第二個 number 要夠細嘅。好啦，睇完啦嘛，大家。第一個 number 要夠大，第二個 number 要夠細。OK，阿 Candy 你可以畢業啦。你係冇嘅喎，係咪啊？你係冇嘅喎。第一個 number 要夠大，第二個 number 要夠細。Candy 你係咪入錯咗？入錯咗嚟啊！你係上隔離課室嘅喎，你係上嗰啲咧成功學嘅分享會喎，你要講下自己點樣成功喎嚇。我望下其他人啦，好嘛？第一個 number 要夠大，第二個 number 要夠細。
我有冇搞錯咗啊？觀察邊個領域嘅重要性係高，但係咧滿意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本書呢一度我咁樣調轉咗，你咧嗰個期望係高嘅。期望係高咧，係第二個 number 嚟嘅。再嚟一次下，俾多次機會我，再整理一下。如果我攞翻 Candy 嗰個例子去睇咧，第二個 number 係要高嘅，越高越好，因為你有咁嘅期望嘛。但係而家嘅情況咧，就係越低越好。咁我哋就睇到咧，你可以進步嗰個空間喺邊度？我攞出嚟嘅就係心靈平靜呢一度啦。我都試下打下字先嚇。如果我睇咧，就係你心靈平靜嗰度啦。跟住第二個 number 要高，個人成長啦，財務啦。大家明呢一個嘅練習啊，因為頭先我有啲地方解釋得唔清楚，如果容許嘅話，而家我做一次啊嚇。咁財務伴侶關係跟住個人嘅成長。如果我睇咧，就係攞佢個例子嚟講咧，就係而家嘅情況係細嘅 number 財務，但係佢可以做到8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嚟緊呢一年咧，佢要去諗嘅嘢啦。如果你依然認為表哥講得啱嘅，老老實實讀好個書，然後再去進修，再去揾份更好嘅工，咁你咧就繼續去揾工，繼續去充實自己去讀書。你個目的咧就係要用你嘅時間去換你有限嘅錢。但係你頭先我講呢個係窮人嘅思維，呢個係我以前嘅思維。而家我嘅做法就係，我依然會去學習，但係我學習之後唔再用我嘅時間去換錢。我以前咧就會去諗啊，我日頭教完書，我夜晚再去做多份兼職去教書，咁我咪可以賺多2個鐘頭、3個鐘頭嘅錢咯。但係我嘅時間其實係好寶貴嘅，咁啊搞到自己一日咧就做11個鐘頭。換到呢一筆錢，係啊，錢表面上係賺多咗，但係我嘅人生嘅時間少咗。但係我到而家咧，我53歲啦，過咗生日我，咁就唔好再扮細啦，係咯54啦，撳熄咗個咪佢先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大家都知嘅呢啲公開咗嘅嘢。咁我就去再睇咧，就係如果我再去想我嘅財務可以改善嘅話，我係咪應該要再繼續叫自己揾多份兼職去賺多嗰2個鐘頭、3個鐘頭嘅時間咧？我而家唔會。咁你喺財務點改善啊？我會用錢生錢嘅方法，我會用做一啲價值嘅投資。點解我喺過去呢半年開始咧，我從講心理咧開始講深入淺出，用心調整自己嘅心，然後去諗究竟我仲有啲咩能力可以錢生錢。我明明仲有1000蚊美金，我咁樣舉例，呢1000美金我平時係儲起佢嘅啫，儲起佢。哎呀，臨老啦嘛，梗係要儲定啲錢啦。但係如果呢1000蚊美金就係純粹儲而係閒錢嘅話，點解我唔攞呢1000美金去學一個投資嘅技能？然後將呢1000蚊可以去 generate 1100、1200，而唔係額外要我更多嘅時間。我以前唔會咁諗噶，我以前會覺得搵到份工啦，就算係超市打工都係可以賺到錢，又穩陣，又唔會有人呃你嘅。喂，老闆都有時唔發人工俾你啊，但係你學咗嘅技巧咧，我而家學投資，我點解咁有興趣咧？第一，即係賺到錢。特斯拉琴晚而家咧歷史新高啊，唔係52周新高，係歷史新高啊，492啊，開盤之前啊。我真係笑住，頭先流口水喺度。做 calculation 嘅時候俾人睇到啊！咦，係喎，跟住我都忍唔住 cap 咗出嚟，答咗我個學生2、3句啦嚇。我話呢個市係超咗新高，但係你唔好買住，我唔俾建議，我就會話我唔會賣住咯，因為我嘅指標話俾我聽，仲有得再高，係咯。但係可能都係呢幾日會做，等埋星期五翻嚟。我而家要去做財務嘅話，Candy 你要去諗，你幾多歲啊？呢句説話冇咩禮貌啊，因為警察係咁問人噶嘛，表哥係咁問人嘛。你而家幾大啊？如果你仲能夠用時間，你係年輕嘅，你25歲，你打2份兼職，穩穩陣陣去賺錢嘅，你咪去賺咯。俾你賺到35歲，俾你賺到45歲，夠啦。又係呢個字，夠啦。咁如果嗰1000蚊美金，你可以咁樣去累積，由佢慢慢咁樣增，係可以有一啲實際嘅方法。我嗰啲嘅指標係可以 copy 嘅。咁大家真係同我係用過，係睇得到，係比佢之前饅頭烏蠅做嘅投資係好嘅。咁所以各位同學成日都偷笑。你想唔想見下佢啊？我叫佢開個鏡頭俾大家睇下，好嘛？等佢偷，又唔止一位嘅，係啦。咁佢話賺錢唔好俾人知，咁又係低調嚇。但係你識嘅嘢其實係值得去分享咯。你跌過落坑，而你唔想人哋跌落坑，呢一樣嘢係你喺個社會上嘅價值，係你去貢獻呢個社會嘅一個價值。
你係真心講出嚟嘅，你唔係你跌咗落坑，你蝕晒錢，你仲喺度笑口，哎呀冇問題嘅咁，唔係啊，我呢度講緊嘅嘢全部都係真嘅。翻嚟啦，咁啊喺呢一啲嘅重要嘅事情裏邊咧，你就可以睇到個方向。頭先我自己去揾到咧，就係佢心靈嘅平靜。而家係七，其實七係算係幾好嘅健康喎。如果你六咧，我又覺得係弱少少嘅。如果你哋大家寫個心靈嘅上邊啦嚇，因為我而家講當下。我做心理輔導嘅，我真係會派份問卷俾我嘅第一次、第二次見面啦嘅個案咧填一填嘅。咁佢如果係寫六嘅話，我會覺得佢係有啲弱嘅，咁我就扶一扶佢。如果七嘅話咧，我就會同佢去 plan 下一步做啲乜嘢。如果係五嘅話，唔好出聲，聽佢講，佢需要人哋聆聽，你明白嗎？所以我做呢一啲嘅練習咧，係基於我個案真係單對單去輔助人哋嘅時候，佢俾我一個數字，我已經大概知道佢而家嘅步伐同埋速度係點樣咯。啱唔啱啊？Candy，Candy，你覺得我咁樣分析你都 OK 嘅而家咁樣，咁你咪係七咯。咁可以做嘅係咩？即刻攞個羅盤，即刻攞本地圖出嚟。你如果呢個方向，你可以做啲乜嘢？咁頭先我blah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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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講咗好多嘢啦。你要想財富豐盛嘅，你中意嘅用你嘅時間繼續去換錢翻嚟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唔係我哋呢，唔係我而家呢個年紀我會做嘅嘢咯。老啦，真係我有時間做我中意嘅嘢，同啲觀眾傾偈都唔知幾爽。跟住大家喺度傾下賺幾多賺幾多，跟住就爽到飛起。我而家會做呢一樣咯，係啊。咁啊，另外就係為個社會、為個世界去貢獻你識嘅嘢出嚟，呢啲嘢係有價值嘅，人哋會 buy 你嘅，buy 嘅唔係話一定要買你嘅，而係令到你覺得，咦，掂喎，係可以嘅喎。佢唔學你嘅方法點投資，但係你繼續去投資，你會覺得，咦，係喎，好似我咁樣傻傻地笑笑笑咁樣啦。巴菲特咧有句説話，佢同邦格傾偈啊，佢話啲人咧傻傻地做，傻傻地操盤，傻傻地賺過1000萬。而家我賺到100到啦，咁就未到1000嘅，咁我都諗緊，每日都打開嘅時候都會睇下，咦，差唔多1000未咧，應該差唔多啦。Candy，你有冇回應俾我？頭先我因為借咗你個例子去講，所以我好想可以俾翻少少一啲嘅滋養翻去你嗰度咯。睇下先啦嚇。咁Candy 又講啦，I'm 56，你好勇敢喎，講出你個年紀。咁我都中意我啲觀眾嘅，成日都會講下，我而家72啦咁。And I used to be a financial advisor for 17 years. But I want to study psychology counseling and take it as a career life coach, till the end of my life. OK，好啊，你嗱，首先咧，Candy 佢同意頭先我同佢嘅分析咧，佢係七嘅，佢希望去到9。佢講嘅係財務嗰方面，佢有幾樣嘢都係有2級可以走嘅，係好現實嘅呢2級。咁而佢亦都係一個好有資歷嘅人嚟嘅喎，有17年嘅經驗係做呢一個嘅財務顧問。咁而家56歲啦。咁佢咧就想轉行喎，做呢一個嘅，即係想轉賽道啊，就去學呢一個心理輔導，咁想成為佢將來咧終身嘅一個職業。好啊，我想同你講咧，我自己當年咧去即係要讀書，要做面試嘅。你做咩想幫人啊？做咩想透過心理輔導去幫人啊？咁你要咁樣解釋噶嘛？咁而家突然間令我諗翻起我當年即係年少無知嘅時候啦。咁但係去到我今日，如果有人問我點解你要選呢一行咧？點解你要咁樣去做咧？我會講，原來我學咁多嘢，幫到自己嘅係呢樣咯。係啊，即係唔好咁偉大話去幫其他人。我以前咧答得好好聽嘅，你知唔知點答啊？呢啲係標準答案嚟嘅。我以前嗰時冇 AI 嘅，我自己真係苦心自問我點解想做呢行？點解去想聽人哋嘅故事？點樣透過呢一個嘅治療咧，可以幫到人去改善佢生活嘅素質？我係咁講嘅。我覺得世界上所有嘅工作咧，所有嘅學科咧都可以幫人嘅。咁所以你哋大學先至有咁多樣化嘅科目係咩？呢一句咧就係 pleased person，即係討好型嘅人格，係咪中意講呢啲嘢啊？咁個教授已經中意我50分啦。嗯，而我自己嘅成長過程裏邊，有好多人幫過我，唔係淨係錢，唔係淨係我有屋住，而係幫我去成為一個可以貢獻社會嘅人咯。所以我唔去揀對面嗰個財經金融科，我嘅成績又未能夠讀到法律或者醫生，呢個好現實啊！嗬，但係我嘅心，因為我係被幫助而成長，
我好明白 helping 嗰個重要性咯。唔知我有冇呢個機會咧？得唔得？教下你啲仔女啊，interview 嘅時候七情上面啊，但係句句係嚟自我真心嘅。咁你亦都踩一踩對面嗰家金融幫唔到我啲乜嘢嘅。人人叻嗰啲學生都中意去讀金融啊、BBA 啊、MBA 啊，即係將來又要讀啊咁啲嗰啲啊覺得咧自己咧已經未着西裝，已經覺得自己係行緊喺華爾街嗰啲人嚟嘅。咁我哋呢一啲做人文科學嘅，好落地噶嘛，大家着住牛仔褲嘅咋，嗰陣時阿 Sir 都係着牛仔褲嘅咋。咁你同佢講金融，你踩人哋金融一腳，金融嘅 department 一腳，跟住佢覺得講得有道理，將來撐一撐我哋嘅 department。俾咗係你，你係考官，你收唔收我呢一個學生啊？收嘅，你寫個收字啦，等我睇下，第時我報讀書得唔得咯？Candy 啊，我唔係講笑嘅，頭先我講嘅嘢咧，就係我哋要去諗咧，就係你已經揀咗個賽道。